即係你諗話住收攞一兩俾把錢收好啦。復完之後賣啊， broken 咁咪好蝕咯。即係個 income 唔多，個 profit 應該唔多咯。如果咁諗嘅話，入面有位攞住先咯，可能遲啲有用，有人會收咧，可能有 MVC 咧，專收藍武器，其實我哋係咪可以堆喺旅館嗰邊？係咯，可唔可以反火喺屋企度啊？公家 storage 啊！哦，好啊。哦，你可以劇情啦。佢其實主要係唔係佢其實你當係宿舍，大家都係即係大學宿舍嗰啲，真係幾張床同一間房嗰啲。 OK，即係冇乜位其實。你入劇情啦可以。係咯，但我知。跟住 OK 喺四位冒險者執緊呢啲盜賊剩低嘅時候，呢、個神父係行到嚟，我仲諗住話調查完睇下，順便調查下呢邊，睇下我個貨車，我哋個馬車喺唔喺度？原來真係喺度，係咁睇已經解決咗啦。多謝，咁就請容我代表教會多謝各位冒險者玩翻我哋嘅馬車啊！ Riva 有啲懷疑咁樣問個神父：你究竟係幾時到呢邊㗎？我本身就係呢頭想揾架馬車，但係我行咗去另一邊，順便調查其他嘢。其他嘢？問號。其他嘢係指什麼？我唔覺得佢主人會懷疑佢嘅。呢個係教會派下嚟嘅任務嚟嘅，咁我都唔係好方便透露啊。都唔係，同埋都同你哋想應該同各位無關。Shit my bad. I guess. 阿 Riva 同阿 Ruby 用精靈語講，佢比我哋早出發，而家就因為調查啲其他嘢而咁遲先嚟，咁啱打完就突然間跳出嚟話啊你哋打完，你唔覺得超可疑咩？我呢個 Ray 話講嘢，直接問個神父，所以獎金咧？我哋一齊出去揾翻教會，我哋再分派。好啊！跟住跟住你哋喺你哋抄個盜賊嗰陣時，佢哋仲發現咗其中一個盜賊身上綁咗一卷紙。啱啱唔記得。喂，呢卷咩嚟㗎？咩字啊？得啦，你攞去。呢個係好啦，你講。呢個係一張寫住史提博格嘅地圖，但係佢嘅去個廁所先。OK，toilet break。toilet break 啊！我都要去廁所。有冇問題 toilet break？輪住拖你。又係呢啲打完先跳出嚟話啊，恭喜你哋打完啦嘅角色，成個一覺得呢啲係匿埋邊望住你打完先跳出嚟，打唔過就走佬嗰啲人嚟，勁好笑。而家成日覺得嗰個神父之後會變成啲咩魔物咁樣嘅嘢，即係巴沙卡，係就然之後 betray，一係就爆衣咁樣咧。爆衣係咩料？咩叫爆衣啊？本身唔係都要嘅咩肌肉 bang，然之後啲衣乜嘢衫又料啊 bang，跟住就乜 bang，嘢跟住哈哈哈，你哋中計啦咁嗰啲咧。好舊，小舊。爆衣係咩料？好笑。因為佢唔係靚女，所以一定會爆衣。咩邏輯啊？咩邏輯嚟㗎？呢個係女嘅爆衣就係靚女啦，身材好嘅靚女，唔知着得勁少布。男嘅爆衣冇嘢睇，所以就會變肌肉男咯。
先啊，I don't like that，要，好 fan service 啊！都係咁啦。唔係我講嗰種肌肉男，唔係嗰種靚肌肉男，而係過度健身嗰啲惡魔。點解要係肌肉男？我真係明點解要係肌肉男。都係呢啲套路啦。係咩？你可以試下打佢嘅。係算啦，我驚我哋同成個教會 NPC 係有技接能，我某啲 NPC 我整咗技能組嘅，呢個我係可以俾你打 NPC。要死係係，佢哋無啦啦話想嚼嗰條友啊，勁好我食。冇講過，只係覺得條友勁可疑，好似之後某一日會突然間變身肌肉男。哎，點解係肌肉？我仲係明點解係變身肌肉。我唔明嘅，我俾個例子你啦，係 what？等一陣啊！變身肌肉男。你冇佢睇條友，佢原本都係一個勁靚、勁紳士、勁咩嘅樣，然之後咪爆衣變咗肌肉男咯。佢原本嘅樣係點樣？係佢 OK。人哋原本身就咁噶，喂，佢雖然老啫，但係紳士啊嘛， Holy 之 still，後變咗肌肉男咯， Holy still，仲識變爆咗。衣變咗肌肉男呢咯。個呢個幾型咯，我唔係我諗嘅 Kill me, ，OK。 kill me out，kill me out。喂，其實係咪先？係咪好合理先？全部都係因為好靚仔，突然間變咗肌肉男咯。唔知咩 second face 定係肌肉男咯？但係如果女嘅咧，個 second face 會變成更加暴露嘅靚女咯。會完全好合理。好笑。 OK，人哋原本都已經有肌肉，OK 呢個睇落係又瘦又高咁樣。佢係又瘦又高，佢係一個 Yeah 頗高嘅。 Vampire 非常佢係一個頗高嘅人紳士優雅 Vampire 變咗肌肉男。唔係，我反而覺得佢似復刻咯，我唔覺得佢會變肌肉男。你唔覺得佢會變肌肉男？但唔知有啲點解舊復刻嗰 feel 啲咯。原來乜？你覺得佢舊嗰啲作品全全部都係變肌肉男，男嘅 second face 全部都係肌肉男。我覺得佢好復刻 feel 咯。不過是但啦，我覺得我就係知道佢復刻，但係 I mean 佢個樣望落都好賤啊！係啊，即係就算我察覺到呢樣嘢，阿 Ruby 應該唔會察覺到咯，佢淨係我覺得我唔係，我特登復刻嘅呢個公開資訊嚟嘅，佢應該望落好似有啲怪嘅，係啊，跟住但係阿 Ruby 有啲怪我應該係咁驚。 OK，廚師翻咗嚟未啊？廚師仲未翻嚟 ，OK。到晒。我仲有啲咩會變肌肉男？我就諗到肌肉男變肌肉男。Hulk 都係嘅，但係人哋係第二個形態，而唔係嗰啲 second face 咯。我知點解諗到佢。不過人哋係正義嘅角色。OK， 好，我真係諗唔到。我第一下諗到都係 Dracula。講真，我就冇睇咁多肌肉男嘅嘢嘛。你嗰啲係推 What the fuck？對肌肉男冇興趣咯。正常啦好多新聞喂， Twink ，true。肌肉男大部分吸引嘅全部都係第二啲肌肉男而唔係過度健身吸引咯，係啊。係嗰啲 gym 佬中意搞 gym 佬，都係呢個原理。係咯。健身吸引同性啊 ，OK。係咁嘅啦。其實呢個 apply 係男同女噶嘛。哦，翻嚟啊，廚師。我翻嚟啊，廚師翻嚟啦。你 miss 咗對肌肉男。你 miss 咗？我哋頭先你應該就係 Phoebe 啊，個 stream 好好笑。菲比喺度 rant 我哋嘅 topic 已經去咗第二度。我哋話嗰個神父佢好佢勁可疑，睇落就係之後會爆衣變肌肉男嘅哦，角色咧。
即係嗰啲 boss 咧 second phase 唔知乜永遠都要爆煙，啪，然後啲肌肉又啪，跟住就爆衣咯，好笑，好好笑。變身啊嘛，然後啲肌肉爆出嚟咯，哦，OK，永遠都係咁噶啦。然後要撕碎件衫，但佢之後咧，嗱，例如佢打贏咗之後咧，佢就要好慘咁樣用翻佢嘅人類身，然後揾翻件衫着。翻件衫着，咩啊？解除變身變翻裸體，跟住就慢慢着衫。睇咪你慘。但係跟住佢變身嗰時，仲要撕碎咗件衫，跟住特登揾衣櫃喺度換衫。有啲可愛，斟水先。有啲可愛係點？咩料啊？好，我哋繼續。唔係啊，佢又走咗去斟水啊。哈哈，我去斟個水。 OK，啊斟咗啊。好快。死啦！大家以後見到嗰位神父，會唔會諗到係佢變肌肉男嘅畫面？會啊，多謝你啦。Thanks to you, bro。要你係咪要我係咪要揀？我係咪要揀俾個肌肉男嘅撈佢啊？要點？冇啊！我唔知。我知之後再整個波斯係咁，係我唔知。靚女變肌肉女， Female Hulk 點啊？打下就正轉。講真啦，你望下 Hulk 咁樣變身好正常咁肌肉佬啦，但係 She Hulk 就一定要特粒 Oh shit 特粒 shit shit！跳， What the fuck？咩料啊？點解咁堅持？唔會有肌肉女，點解要堅持肌肉佬？繼續。冇堅持啊！就係佢嗰啲女嘅全部都生得一模一樣樣。 Let's go。 OK，let's go。呢個back to catching，神父提議將呢幾班盜賊運翻去城入邊送俾我監獄。哇，好直接嘅呢個神父，完全冇話咩寬恕佢哋定咩？但我哋有冇經驗攞咁樣？照有，係喎經驗打咗打完就有，當 defeat 咗有。有。 OK。我當而家 defeat 咗先啦，打完你哋打完咗8隻。問下神父係諗住用車載啊定點？定要人搬？有架車梗係用車載啦。唔好架車神父載都落話唔好啊！火車，但係載唔你落我哋孭佢哋。翻去啦咁樣，我真係覺得我真係會鬧個神父。唔會啊！我會提議佢綁喺車後面拖咯。有3個就嚟死，我覺得拖下拖我會死。唔該，佢哋綁，今日佢哋責任咯。我哋交完就有錢噶啦。 OK，等先，25乘8除其他人4。啊，呢幾個各位50經驗，一邊各位50經驗。你咁得嘅有估係咩料度出嚟？喺度啩？ OK。我而家咁樣都借咗150各位大家都係150個經驗，初代 Pokemon 嘅數量。OK，that's good，that's cool。好啦，咁我哋可唔可以當翻去㗎啦？我哋係咪翻去？請你哋決定係咪翻去？我哋使唔使翻去 town 定係我哋繼續行嗰條橋？呢條村莊係咪啊喺邊嘅需係咯。要？有條中橋咯，上面有3個係咪？村民，有橋同埋有村你民。哋要拖住架馬車翻去先交到任務啊！唔係有車夫咩？車夫就我嚟拉車，咁咪仲有個神父喺度。佢唔會當你接咗完成咗呢個任務咁。咁麻煩嘅，咁咪拉咗翻去先咯。拉咗翻去先啦。笑死！你哋唔啊，順路睇想去睇下？下有啲咩睇嘢睇咧你唔。想去睇下？上面有3個村民喎。好吧，上去睇下啦。 3個村民勒索。你又想偷嘢係咪？又嚟，咪新村莊啊，好咯，睇下。周圍望下啦。我哋問下有咩？咩 service 咯？呢個村我神莊。父綁緊將嗰4個
嘢播緊上去，哦，cool。播緊上去。啊，加入神父，我哋下次。啊，咁經紀我